Hello，大家好，九龍澤 Jason 啊。最近喺何文田地鐵上蓋嗰個係朗迎風嗰個話題都比較多嘅。今日嚟到咧係同大家開箱和介紹一個係760尺實用單位。當初開賣嘅時間呢一個戶型咧係非常之受歡迎，最主要佢嗰個係冧心啦就比較平啲，做到係3房圖，仲有個工人圖。咁我哋而家去了解下。好，我哋呢個啦入到嚟啦，一個嘅電腦所嚟嘅一個短嘅玄關。咁佢呢個位置啦就配備咗一個係櫃員裝，嗰個係發展商就係做嘅，我就都唔識係去驗樓嘅，咁所以就睇啲譬如話基本嗰啲嘅戶型啦咁樣。咁佢呢個係一個760尺實用，係一個最快咧係賣晒一個單位嚟嘅。樓底就比較高啲啦，同埋佢嗰個係客飯廳都尚算好分明嘅。咁隔離呢就係呢個U1。基本上佢哋嗰個戶型咧都好相似㗎。咁而家呢個啦就係向東駁住一個咧係露台，下邊呢個啦過嚟望望啦，就佢自己嘅來源。咁啱啱入伙啦，就都好多嘅人咧係做緊裝修，所以都難免有啲嘅噪音，再望望啦。呢個係嗰個廚房嗰個戶型咧係4方嘅，上下嗰個係吊櫃，咁就佢用緊都係 Miele 一啲嘅牌子啦。咁呢個就係嗰個箱，嗰個係星盤。呢個廚房望過後置位置啦，其實佢係向南嘅。仲有個薄櫃，一個嘅保姆房。佢有自己嗰個鄰間。咁嗰個設備基本都齊全嘅，3房1灶啦。咁我頭先嚟過嗰啲房係特別係方形嘅，一般嗰個房咧都係長方形為主。咁我發覺朗迎風實際上嚟睇啦，佢嗰啲房都係幾乎4方形嘅，配一個落地玻璃啦。咁就係屬於英軍發展嘅。咁英軍做開係酒店嗰啲。咁睇睇佢嗰個係呢方面啦，佢做住宅，純粹係介紹個戶型個景觀。咁就呢個啦，嗰個係主人房，亦都係幾乎係4方形。咁佢特色就係佢啲窗特別多嘅，對角窗啦，對角窗。咁呢邊嗰個窗望一望，U1對面。咁就係呢邊我哋望一望向東嗰個方向啦，都尚算幾好嘅。嗱，呢個行過嚟啦，就係嗰個係主人房個浴室，呢個係採一個浴缸嗰個係設計嘅。撇除其他個因素啦，咁本身嗰個朗迎風啦就喺地鐵上蓋。以上呢一個單位嗰個戶型咧都尚算係幾方正向東。咁另外就嗰個冧心樓價都算係幾好嘅。如果大家想上嚟驗證上嚟睇，就隨時歡迎嚟Jason Jack，下次見。